Hello，大家好，我係 Alfred。今日嚟到西貢嘅 WM Hotel 呢間酒店咧，新新地嘅，開咗3-4個月到嘅啫。今次呢個 package 咧係3007蚊，咁就包咗呢一間豪華露台客房啦，包咗房裡面嘅 mini bar 啦，包咗聽朝嘅自助早餐啦。另外有一個比較特別嘅咧，就係包咗今晚嘅自助晚餐。嗱，咁呢一個咧就真係啱啱新鮮出爐嘅，因為呢一間酒店咧之前咧係冇提供自助餐嘅。咁另外都要留意翻啦，佢呢個自助晚餐咧係淨係5-6日先有嘅，1至4係冇嘅。同大家睇睇間房，一入門口條走廊就有個開放式嘅衣櫃，呢啲都係示範單位常見嘅手法。下面嘅櫃桶就擺咗夾萬、風筒同埋洗衣袋。洗手盤就做咗出條走廊度，容易整濕間房嘅地板。呢個位又要成日行嚟行去，我個人就唔中意呢種設計。衛生用品都齊全嘅，仲有幾支洛詩壇嘅洗護用品。隔離就擺咗咖啡機、熱水壺。今日嚟 check in 都等咗幾個字，等嘅時候就見唔到之前有嘅 welcome drink 嗰張台，趁住早早地我都飲翻杯咖啡先。下面係雪櫃仔，話就話包咗 mini bar，但其實唔係好多嘢飲，亦完全冇零食提供。洗手盤都唔夠位做，就知佢浴室細細地。浴室都係常見嘅半開放式，但企缸隔離塊玻璃其實係通電玻璃，撳個掣就可以即時切換睇到同睇唔到，透明度可以隨住日子同心情調節。呢隻浴缸就夠晒大，不過形狀就唔算好舒服。房內裝修風格都係走度假風，不過用料比較低質，遠睇誇啦啦，近睇就……床嘅對面就係電視機同一張工作台，呢邊嘅佈局就好正常。嚟得呢間酒店都係衝着呢個露台海景，今日嘅房費至少有一半都係去咗呢度。呢個 view 真心靚嘅，喺度吹下風都好舒服。做完 room tour 咧就差唔多夠鐘咧落去食自助餐啦。不過落去之前咧有一樣嘢好緊要嘅，就係多謝一下今日嘅贊助，就係日本血管通啊。咁其實血管唔暢通咧都係香港常見嘅都市病嚟嘅。高脂多油嘅飲食習慣啦，太少做運動啦，都係成因之一。如果你成日覺得頭暈氣喘啊、心口翳悶咧，咁就要留意一下啦。日本嘅納豆對身體好就係人都知啦，但納豆嘅味道咧就唔係人人都中意嘅。呢一隻日本血管通係以北海道專利低溫技術提取對溶解血管斑塊最有效嘅納豆激酶，可以令血管健康啲。對呢隻產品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睇睇下面 info box 會有官網嘅連結。咁一入到嚟呢一間餐廳咧，就發覺佢個風格咧就同佢成間酒店啦，或者佢啲房嗰個裝修個格調咧，都係好吻合嘅，就係走 canteen 風格，或者咧就似係一啲商場嘅 food court 咁樣嘅。咁點解會出現一個咁嘅情況呢？除咗大家見到即係例如佢啲台話有一個橙色嘅令面嘅一張台之外啦，或者佢啲牆嘅用料同顏色之外呢，其實佢呢一個 food court 啊，唔係佢呢間酒店嘅餐廳呢，佢最得意嘅地方呢，就係在於佢個燈光嘅設計呢，非常之咁罕見。佢成個自助區嘅燈光呢，其實都係所謂嘅世界光嚟嘅，就冇喺上面做翻一啲呢，即係比較窄少少嘅射燈呢，去一嘢打落去佢兜嘢食度。因為呢，其實如果你咁樣一個咁平嘅光呢，你出去望住啲嘢食呢，其實啲嘢食呢就唔係幾靚嘅。我成日舉一個好簡單嘅例子，就係你行去一啲舊區嘅燒味鋪，
佢都識得會零零舍舍揾眼燈咧去射住嗰嚿叉燒，咁等嗰嚿叉燒睇落去咧就會係 sharp 醒啲，同埋咧就有少少反光靚靚地，咁睇落去咧明明嗰嚿叉燒好瘦好鞋咧，都好似好好食咁樣嘅。呢個就係一啲心理嘅因素。咁除咗話佢係平光之後咧，佢另外仲有兩個都幾搞笑嘅狀況出現咗。第一咧就係佢嗰個凍海鮮嗰張台咧，唔知做乜咧，就成張台都係打底光嘅，即係佢喺下低有啲冰咧，然後有啲射燈就喺下面射翻上嚟。咁其實你咁樣去望住兜嘢食咧，你就會覺得嗰兜嘢食咧係好暗嘅，咁又係會令你覺得嗰兜嘢唔係幾好食。咁第二個狀況咧就係佢哋喺熱分區嗰邊咧，就用咗好多即係啲保溫燈去曬住啲嘢食啦。咁呢個都係自助餐常見嘅做法啦。咁但係咧，我拍過嘅香港酒店啦，即係都大大話話都幾十間咧，其實咧就全部用嘅保溫燈咧，都係一個正常嘅 tungsten 嘅色溫嚟嘅，即係所謂嘅黃光，就去照住啲嘢食。咁就今日呢度咧就非常之奇特咧，就用咗一個鮮紅色嘅保溫燈去照住佢啲嘢食嘅。咁樣鮮紅色嘅燈打落去，你會覺得係咩？你就覺得係好似啲神台燈咁樣嘅。咁其實特別係嗰啲燒味咧，喂講真，我真係完全唔想夾嘅，係好恐怖嘅成件事，令到你好不安嘅。咁今日食嘅第一樣嘢呢，就係一個美國生蠔啊！今日嗰個美國蠔呢，都係好正常、好新鮮嘅，可以食到呢佢嗰種 creamy 嘅質地，咁味道上面就比較清甜一啲嘅。跟住呢，就到呢個波士頓龍蝦啦。咁嗰個龍蝦睇樣呢，我就覺得一般啦，啱啱好呢，即係中間啦，即係俾佢50分嗰種咁樣嘅水平。跟住俾大家睇埋呢一碟啦，咁啊連埋頭先嗰啲生蠔同埋呢個龍蝦呢，咁呢度就係所有凍海鮮都喺齊度噶啦。咁凍海鮮嚟講呢，今日呢一間餐廳呢，算係幾齊款噶啦，即係正常自助餐應該要有嘅，佢都差唔多係有齊噶啦。咁唯一有一樣嘢係比較多酒店有而呢度冇嘅呢，就係麵包蟹。凍海鮮如果真係全部加埋除翻開嘅話呢，我覺得都係未合格嘅，即係爭幾分嗰啲咧，40幾分咁樣樣。雖然話食自助餐即係都唔係話追求極致嘅精美啦，咁但係呢，即係都有啲選擇呢係可以好食好多嘅。咁我就試下其他嘅冷盤啦。咁出去行咗個圈呢，發覺呢，你會想攞嘅嘢呢，亦都唔係好多。咁例如呢個咁樣嘅沙律呢，咁其實就係一個日式嘅蟹子沙律。咁呢一個其實呢，你見到呢都好放題級㗎啦。見到我都要攞啲咁嘅嘢，你就知道啦。咁另外佢出面仲有啲咩攞呢？例如佢會有嗰啲日式即係撈咗味嗰啲八爪魚啊、螺肉啊、中華沙律嗰啲咁樣嘅嘢。啱啱試咗佢個刺身啊，咁佢個帶子就正常啦。咁另外呢，佢有一個八爪魚啦，佢就切得好厚啦。咁佢裏面個心呢，直頭係冰冰凍，即係好似啲溶雪唔係做得好好咁樣啦。個心係好凍嘅。另外呢，佢有個油甘魚呢，就好腥嘅。佢個三文魚同埋希靈魚呢，就正常嘅。跟住同大家睇睇熱分。佢張台好似好長咁，但望真啲，食物擺得好疏落，所以款式實際上就唔係好多。It's December 2nd, the snow begins to fall. Babe, I'm getting ready. We're gonna have a ball. So, babe, let's hang our stockings and put those presents beneath the tree. 'Cause, baby, it's that time of year again. Christmas is here. 跟住咧，同大家講講呢度呢啲比較特別嘅措施啦。首先呢，就係台面呢一碟濕紙巾。咁我暫時咧都未去過有任何嘅餐廳提供濕紙巾俾食客呢，唔係獨立包裝嘅，佢係就咁一條一條捲埋咗。好啦，第二樣嘢呢，就講講飲品嘅問題。通常即係我哋去食自助餐呢，都會包一杯餐茶啦，可以落 order 點嘅。咁但係最近呢1-2年呢，我都見到多咗酒店呢係包埋飲品任飲㗎啦。咁今日呢度個玩法呢，就係都係唔會包你一杯，即係你可以 order 嘅飲品。咁佢喺出面呢，都係擺咗2個壺同埋2部咖啡機度俾你自己斟嗰隻。咁但係呢，好搞笑地呢，就係佢全部嘅飲品呢，都係熱飲嚟嘅，即係你只能夠飲熱啡或者係熱茶。咁呢個呢，又係一個比較少見嘅玩法嚟嘅。
跟住咧就睇下我呢一碟熱翻啦，咁啊第一碟啦今日。三文魚味道適中，面頭脆脆地，咁但係中間啲肉就稍為乾咗少少。跟住呢個係一個焗嘅扇貝，呢個呢係今晚so far食過最好食嘅嘢。跟住試下個白酒青口，呢個都幾好。咁我啱啱咧就想出去攞個燒牛肉咯，就發覺呢，佢一開手嗰嚿燒肉咁啊，梗係大概咁大嚿到啦。咁啊，大概而家即係自助餐開始咗2個鐘頭到啦。咁原本嗰嚿燒肉呢，就已經差唔多消耗到9、9、10啦。即係我呢嚿呢，就可以話係即係尾二嗰嚿啦。咁其實我都有問師傅話：咦，我話轉頭仲會唔會出㗎？咁但係呢，阿師傅仔就唔係好肯定。咁我就假設佢其實就唔會出啦。咁為免即係我都攞唔到拍唔到俾大家睇呢，咁我都照要呢一嚿啦。咁其實呢，即係你知燒牛肉呢嗰啲邊嗰啲位呢，就係10成熟㗎嘛。咁即係燒牛肉食10成熟就一定唔好食㗎啦。咁但係都攞埋嚟拍一拍先，因為呢，如果我唔攞呢一嚿嘅話呢，咁可能就係今晚全晚都冇機會拍到俾大家睇㗎啦。咁其實呢，即係講緊2個鐘頭都未夠，你個燒牛肉已經係停止供應呢，我又覺得有啲搞笑。好啦，跟住試一試個豬腩肉啊嘛，腩肉即係肚腩就最肥㗎嘛。咁本身你就見到佢有啲油脂喺度，咁所以好少可食腩肉呢，你會覺得嚿肉係鞋嘅。咁但係今日呢嚿呢，就係咁啦，所以呢，嗰個技術就好高超，可以將一啲呢好少人做到嗰個咁嘅境界呢，佢就可以呈現到出嚟。啱啱喺出面呢攞咗碗粉麵啊！呢一個呢係我一世人第一次喺自助餐裏面攞嘅粉麵嚟嘅，因為出面呢選擇真係太少啦。咁呢個係一個喇沙嚟嘅，試一試佢個湯底先。咁佢個湯底咧都係偏淡啦，咁但係呢啲自助餐嚟講咧，咁都預咗係咁樣樣噶啦。咁頭先咧我都嗌多咗好多菜啊，咁呢個咧陣間諗住咧益阿陳生嘅。我覺得呢度嘅甜品種類咧，比我想象中咧唔算係太少嘅，因為咧佢本身熱分啊或者冷盤咧個選擇都唔多啊嘛，所以咧甜品種類我都覺得係正常嘅。呢一個咧係菠蘿椰子 mousse cake， 佢呢個 mousse cake 咧個外皮咧做咗一個白朱古力喺度啦，上面嗰層咧就係佢個椰子嗰個 mousse 嘅部分，底嗰層咧就係佢個菠蘿蛋糕嘅部分。試下呢個藍莓芝士蛋糕，佢個芝士蛋糕個質地咧偏向比較硬身嘅。咁個味道嚟講，我覺得佢個酸味咧調味唔係太足夠嘅。啱啱陳生咧試咗呢個奶凍咧，佢就話呢一個咧係全宇宙最難食嘅奶凍嚟嘅。首先佢面頭嗰陣糖漿咧，呢個 berry 味嘅糖漿咧就甜到黐線嘅，係非常之甜。佢個質地咧用匙羹咧一吉落去咧已經知㗎啦，係好實好硬嘅，唔係嗰啲凍咬，即係完全係冇晒彈性。佢嗰個魚膠嗰個份量咧落得太多啦。話咁快就食完上翻房啦，咁佢話呢就話係食到9點半啦，咁但係實際上呢，頭先呢係未到9點鐘呢，其實大部分嘅食客呢係已經食完走咗噶啦。咁點解會咁快走呢？咁有2個原因嘅。第一呢，就係佢今晚嘅客呢，應該大部分呢都係同我哋一樣啦，就係 staycation 嘅客嚟嘅，咁所以就係咁以象徵式，即係食飽咗啦就走。咁第2個原因呢，就係其實今日呢個自助餐係真係非常少嘢食嘅。咁呢一間酒店呢，我就相信一般人都唔會話就咁過嚟 book 話食自助餐啦。甚至乎呢，就係話，如果你同我一樣係想過嚟試下呢度嘅 staycation 呢，都可以睇下佢唔同嘅 package。如果有啲 package 係唔包自助餐，然後係個總價係平啲嘅，我會建議你去 book 嗰種。
今次呢一間酒店房咧，一入到去嘅第一個感覺咧，就係覺得佢整體嗰個裝修嘅風格，或者可以話係嗰個畫風咧，就相對比較廉價一啲嘅。嗱，點解咁樣講呢？嗱，第一件事就係呢間房喺裡面嘅話咧，你見到嗰個裝修嘅材料咧，係比較少金屬啦、石材啦，或者係實木嘅。咁佢主要嘅材料係乜呢？其實就係一啲夾板去做嘅木器，咁然後面頭呢就會黐翻一塊我哋所謂嘅防火板啦。咁當然啦，而家啲防火板呢，其實就有好多唔同嘅顏色款式啦。咁如果大家真係落下旺角快富街呢，都見到有好多唔同嘅選擇。咁另外又要講下咧，呢間房呢，我自己覺得呢，喺設計上面呢，亦都係有啲 bug 嘅。首先第一件事呢，就係佢嗰張牀呢，個床架係做得過高嘅，係同佢嗰個牀褥個厚度呢，係完全唔配搭嘅。我自己作為一個我覺得算係正常身高嘅香港成年男人啦即係我大概170幾咁樣啦。我上嗰張牀呢係唔能夠正常坐喺度轉身就瞓咗落去嘅，我係要爬上去嘅。咁如果我坐喺呢張床個床邊嘅話呢，我係吊腳嘅，隻腳係可以揈下嘅。咁如果你話有翻咁上下年紀，或者有啲比較嬌小嘅女士或者小朋友呢，其實係好難上到呢張床。咁第二樣嘢呢，就係佢嗰個床頭櫃個設計都非常之奇怪，佢係離開你張床褥好遠，同埋係做得好矮嘅。雖則呢，佢嗰個床頭櫃呢係可以推得喐嘅，咁但係佢原本 default 做嗰個位呢，就係遠離咗你張床。咁另外咧又要講一講啦，佢啲燈掣咧作為一間2021年先新開嘅酒店咧，佢竟然都係完全係極度唔智能嘅。首先佢好多掣咧都係冇做 two way 嘅，喺張床嘅左右兩邊去撳嗰啲掣咧，佢係控制緊唔同嘅燈啦。咁亦都冇做一啲嘅智能嘅情景模式啦。咁然後甚至乎啲燈掣咧都冇標明到底嗰眼燈掣係控制緊邊一眼燈。咁最後就講講整體嗰個體驗啦。咁因為其實今日呢個 package 咧都差唔多係3000蚊啦。咁如果以呢一個價位嚟講呢，同樣價位或者可能你補少少呢，其實就已經可以住到好多香港呢非常好嘅酒店㗎啦。我自己就覺得咧，呢間酒店無論係硬件同軟件呢，其實都遠未達到佢而家嗰個收費水平。今條片就講到呢度啦。如果大家中意睇呢一類咧真實嘅自費測評嘅話呢，記得訂閱我哋頻道。我哋下次再見，拜拜。